出嚟攞波，拍槍。好，攞隻波對翻住對手，挑戰佢。OK， 跟住呢一個出嚟啦，記唔記得？我咪做翻次先溫習下先。好，我背起你做進攻喎。好，跟住調一調。好，迎防守先。快啲！開始！你個波個球速啊！好，阿欣林出。好，喂，第三波。邊個做防守啊？欣林嗰度，喺呢度。走嘅時候要點啊？走嘅時候身體方向點走啊？記唔記得啊？獅子識喎，獅子表演下先，記唔記得？記唔記得？隻眼要望住佢喎，出嚟我用，真隻眼，得唔得 ？OK， 明白嗎？記得喎，溫習一次先。好 ，ready， 好，開始，獅子唔使搶佢住先。好，去攞個波，好，去，係啦，好二打一嚟嘅。好 ，OK， 好，唔緊要，好 ，Rosie。Your turn. You're Rosie. And then you join in. Triangle. Sure. Try to shoot. Okay. 攞分，好嘢。Okay， 好。Okay. 將條波。邊個做？我背起嚟啊！我運到邊？呢度。嚟一次。背起啊！佢走咗嚟，你先俾啊嘛，係咪啊？佢走落，俾落個位度，係咪？運到邊？好，Go。好 ，OK， 好，阿哥。背起攞條波。你快少少喎，你大力少少，快啲。背起。俾邊隻腳可以轉身啊？俾呢隻腳係咪啊 ？OK。記唔記得㗎？好，我喺度可嘛？咁我可唔可以再俾好啲啊？再背起，係咯。要高啲。好 ，OK， 我點講未啊？好 ，ready， 好。好嘢啊！我繼續，飄。喂，邊度幫？拉開。好，記住。好嘢。可以帶出嚟嘅，好，帶出嚟。好，開始。帶出嚟。好 ，OK， 帶出嚟。佢有冇埋嚟啊？你可以唔俾，直接過去嘅喎。好，俾個波我開始。好，開始。好，你可以走出嚟，走邊度？身體嗰度。好，冇喐。冇喐。我翻翻。好，阿妹。喂，第一樣嘢記住，進攻嗰陣時啊，提翻你哋啊，進攻嗰陣時，我呢個咪2打1啊，但係佢 mark 住佢，我係咪應該俾波啊？唔應該。大波，我大波入去，埋到去嘅時候，佢出咗嚟，咁我先俾啊嘛，知嘛？記得喎。個支援嘅位置喺邊度啊？個支援位置，如果個支援位置去咗嗰度，咁我就難俾啲㗎咯喎。同埋留意下呢個人去俾波嘅時候，我帶引埋去，記唔記得啊 ？Hidden pass 係咩嚟㗎？記唔記得？上次提過一次，記唔記得啊？我俾個波，俾個波，俾個波我。我唔講啊！快啲睇下，開始。睇下我先。OK。Hidden
跟 pass 咁樣啊，大個幫埋去出嚟啦。好，唔好喐，好，係隻腳咁樣俾。跟 pass，OK， 明唔明白？好，阿妹試一次。好，如果你搶到波就係2打1咯，出嚟咯。如果搶到波就2打1出嚟咯。好，開始。好，大波。係，去。係。好啦，好，獅子出嚟防守，下一個。好，快啲咯，2打1個咯，一出去就變成2打2咯。如果你搶到，好 ready， 好開始，身體方向有冇 show 得出啊？佢有冇出？20分。好，繼續。我呢度未完，呢度去，小心，唔係你啊，小心啊！哦，你先開你嗰邊，俾人黐住你。我防守啊 ，defend。獅子，你擺呢度幫啊嘛，係咪啊？呢度幫，就佢用。呢個防守啊，係杜醫生係咪？即刻出嚟喎！如果搶到波，邊個？哦 ，OK， 呢度。走嘅時候 ，body angle。Go。哦。OK， 出，單落去。係，單落去。我停一停，冇喐 ，stop。太埋啦！準備 ready 未 ？OK。我開始，去邊度？走甩佢，係，周明走甩佢，要走甩佢。係，入去咯！好嘢！係，好嘢，周明。啱啊，見到條罅，呢個時候就走入去啦。頭先你咁樣啊，好啊，咁樣走落嚟，即係突然間走入去係嘛？咁係咪跟咗你啊 ？OK， 好。下一個。好氣啊！俾個波俾好啲啊！俾落邊隻腳度，你留意啊，爭少少攞唔到啦會。攞好啲入啲好。睇。啲波俾我，啲波踢嚟俾我呢邊。頭先邊個啊？喺度。你走嚟先。一。好，調轉。雨生，一出波嘅時候攞去邊度諗？呢度你睇佢走邊度，你攞去邊度？你一俾波你即刻要喎。好，呢邊，係佢喐呢邊，大空間打邊度？我停一停，好嚟一次。咁嗰次明啲啊？真，因為你放低啲球，我放低，好，明顯望打我，要明顯啲話俾呢個隊員做啲乜嘢啊 ？OK， 阿思浩，你派可唔可以 send 個波嚟啊？好，思浩先，好，呢個班幾時啦 ？OK， 好，俾佢。你俾佢你嗰個唔好要。好，俾佢。係啦。好，我走呢邊，控喺邊度？你帶佢邊度？帶佢空位，係。OK， 好得啦，係咪走得好遠啊你 ？OK， 死。但係如果我哋嚟一次喎，阿思浩，俾我。好，睇住。如果睇住啊，
係專心啊 ！OK， 好，我俾個波，我俾個波佢。好，如果心軟帶，如果熱心帶去佢度，如果加落會入度，咁咪切樓咯。係咁，都唔跟係，跟住自己去啦。睇翻個情況，一竇波要拉開佢對手，帶空位。如果搶到波就二打喎，就二個喎。OK， 2個2分嘅波。阿妹，你知做咩㗎？到最後未？使左走就走啦，明顯啲位置得啦，得唔得？知，係佢嗰邊，係啱啦，識得提好啊！係佢唔係嚟啊，就可以射㗎啦。早啲就定啦。好，好，好。好，冇上去。開咗，開始㗎，A人，你接 M 接波。Go. Okay. Yes. Ready to get the ball. Okay. 準備啊！準備哦，呢個冇知啦。去。咁就邊度？明顯啲俾佢睇。哦，嘅，可以嘅。欣林的事呢事。走啦，你行啦。原來搶得我點啊？呢個車入嘅。OK， 呢啲佢踢過，認真啲喎，你要收得睇個邊位咩錯？好 ，ready 未啊，林林？好，開始。出嚟！哦，林，你可以帶個波帶落個空位度，咁佢咪出嚟咯，佢交到俾佢個會。係林呢度，攞波半轉身先啊！半邊攞波，半轉身，依家應該，我睇下你識做先。準備好未？雨生，好開始。我特登加個掣，跟住可以喎。一個波咁就可以喎。準備好未啊？我俾波你就出嚟咯，依家。用手攞住個波 ，OK。咁我個波由你開始發動。咁我哋開始講個進攻式。好，啲排攞到波嘅時候，好，即係第一個入嚟。好，時間就去咯喎。好，就變翻個正方形先，就變咗個正方形。好，俾佢，係我喐，好呢個後衞。個後衞埋嚟搶喎，我幫埋佢啦，先做啦。因為咁你要做啲咩啊？呢個後衞喎，好。呢個半場。OK， 前場得你一個啫，得你一個搶啫。OK， 你過咗呢半場就唔關事啦，搶得。我而家會加入你哋，我咁開始嘅時候睇翻 pizza 先，開始嘅手翻茶度先，我開始手翻 pizza 度先，我一夾唔起我就喺翻呢度先，好啦，我邊度翻佢？你會邊度翻佢？好，我翻佢，我一個龍門望都可以入，望都可以龍門嗰度。
攞住波。好，準備放心。好，我喐嘅時候，好，喐緊，一人一格，係啦。OK，好，呢個時候如果一能跟你，咁你可以邊個？冇喐，冇喐。一能你要再呢度。好，一能去遮邊邊，OK， 遮佢 OK。我唔喐，係啦，我唔喐，我冇喐啦，入飛。細細俾個波又細。OK， 咪住，第一次。係啱啦，呢個。冇喐，我唔喐。係。埋嚟。誒，好，冇喐，我呢個變得㗎。打起身體，明唔明白？咁你佢俾個波我轉唔到身，你就要埋嚟咯喎。呢度就係3打1咯，明白嗎 ？OK， 好似你聽唔聽明㗎？咁你睇下你自己嘅位置邊度咯喎？知冇？好，咁如果調翻轉方向咯，咁如果調翻轉方向咯喎，好，俾阿獅子，好，先生隊你先喎。我還原啲，我哋還原，我還原先，還原。好 ，Rose 加多一個，你睇得明㗎啦，應該。好，咁你兩個要兩個後衞，一個後一個前邊度。好，開始咯喎，好，喐一格先，好，喐啦。好 ，OK， 好，我冇喐，好，你點做？好，你會點做？會希你會點做？你遮邊邊？好，俾佢。係你遮嗰邊啊，遮佢邊啊？係 ，Rose， 好，你俾個字，俾個時間做一次好。你睇佢咗一隻。唔使搶佢住先。好，欣林你遮住佢遮邊得啦。好，每一場，好俾3比。我遮邊，欣林遮邊得。好 ，Rose， 後衞遮門喎，遮龍遮咩？好，俾佢邊度？好 ，OK， 好，假設，好似咁好緊，轉唔到身邊就埋嚟幫佢。誒，你要上嚟喎，好，上嚟，我俾佢，好，咁你要做啲咩？頭先我哋而家嘅小傳帶埋去人度 ，OK， 好，唔好喐，好，當嘅時候呢度係做情況，咁就我哋頭先個練習啦，明白嘛？咁呢度就2打1嚟做咯。當佢在場，我知㗎，係咪啊？如果當然唔使咁開咯，有時我唔浸開咯。如果去到咁近同學師啲，男嘅你喺度試啦 ，OK。如果我哋去到可以埋少咗，埋少咗，唔得俾。如果遠嘅時候咧，需要中意咧，咁近你可以。我攞一次快喎，好嘛？一次喎，好，還原，好，我哥哥，好，你哋個特色2得2。你走啦。我叫你今日唔過嚟，又唔攞先，我乜都唔攞，又係坐喺度戇居居，唔知做乜嘢。好，準備好未啊？開始啦，語心講，我唔使搶佢先啊，記得好。好，呢個you need to go to line. You choose. You guess. You pass it up. Anyone? Yes. You need to choose one. Yeah, you have to walk. Maybe. Good. Which one? Yes. Pass. So, you have to walk this line. Okay. Choose. Okay. Okay. 好，第一次，語心嚟咯。好，我俾個波，掉俾你，即刻開始啦。好。咁今次要快少少咯喎，講未？好，開始。
你咁獅子嚟講，呢個一定揾嘅時間，獅子攞隻波，你要打啦 ，OK， 獅子攞隻波，好個 line，block 佢嘅 ，OK， 咁呢個時間就邊個上嚟啊？好，咁就同一個時候咯。攞咗個波。下就知㗎啦。心榮，你睇阿貝希準備啦喎。OK， 貝希個波呢度嘅時候，你邊度啊？好 ，OK， 好。佢遮條線啦，好，出嚟，出嚟。好。後啲盈盈，後啲。來啦，正方形，你咁近埋晒嚟做乜嘢啊？正方形。好 ，ready， 好。揾條線出嚟，係啦。俾佢，好，冇喐，停，冇喐。有咩做？你得閒有冇嘢做㗎？冇喐啊！收榮，冇嘢做嘅。你可以上嚟啦。OK， 盈盈轉唔到身，我當你轉唔到身。呢個好叻啦，好，埋嚟啦，好。上去前邊進攻啦，幫手。喂，好唔好喐啊？好，佢 mark 你啦 ，OK， 欣恒你 mark 佢啊嘛，係咪？咁呢度前面幾多個打幾多個啊？邊度有人數優勢？好，咁就俾佢咯喎。OK， 我哋個進攻就係咁樣噶啦，所以每一次攞到個波，阿姐係可以攞嚟用。心理就係咯。而家冇落。好，還原，盈盈還原，好，還原，好，今次Aiden，come on，好，暫時你試下，好，你睇三個，好，你喺後邊，當佢搶到波。你攞開個袋坐落去，跟住將個袋擺下邊，你咪遮埋個袋咯，可以。費事你啲嘢濕晒咯。我試一試咯喎，今次做個快啲嘅咯喎，今次。真係神！你起身咯，我都係叫你攞開個袋咯。邊個？搶到個波，紅色衫搶到個波，Aiden 就可以做出嚟幫你哋4打4啦，知唔知道 ？OK， 咁你嗌佢出嚟咯喎，嗰時你嗌出嚟喎。
如果唔係佢傻下唔出嚟企喺度嘅喎。啊 ，OK， 準備好未？好，準備好未啊？你決定走左定走右，你決定。OK， 如果我掉個波去嗰邊，咁你應該就走呢邊。如果我俾個波醫生你，我應該就不如睇下醫生個位置啊。好，準備好未？好，醫生，好嚟，好，開始。你冇喐過嘅？我繼續啊！好，冇喐，聽。生命向前啦。OK。生命唔好埋嚟，係咪？唔好埋嚟啊！唔好埋嚟。好高時。向龍門嗰邊嘛。呢度，係咪容易啲攞波啊？因為佢呢度個後位喺度啊嘛。佢個後位喺度，譬如佢一立，咪立到咯。咁你前少少，你咪立咗。呢個睇過每一次都係咁喎，每一次都係咁過好多時啦。好，準備，深啲。佢嗰度啊嘛，咁你咪出嚟見啦，係嘛？好，準備好未啊？好，由點開始？邊個俾啊？開始就第一次。好。你個第三個啊？你睇下，你決定乜邊個？知唔知道？欣林，你決定乜邊個？我準備好未？嗱，認真搶咯喎 ！Rosie，serious tackle，OK， 玩得好，開始啊！好，呢度，你個雨生都。我準備好未？我要兩個後一個前面。林後一格。係啊，因為佢危險啲嘛，你兩個 mark 佢。好 ，Rosie， 你一個前面先。One striker. You are first defender. OK。好，準備好未啊？好，你都要還原先喎。好，還原先，把衫還原 ，reposition， 還原。OK， 快啲。好，準備好未？好，我俾雨心啊，你唔好搶住先啊。好，雨心你，好嗰邊。好嚟。唔 OK 啊！我嚟一次。係。阿哥，你要出嚟咯喎！如果搶到個波，知唔知啊？因為佢哋知道，有時我哋要嗌佢出嚟啊！好，嚟準備好未？真係會咁 mark 你㗎！如果係咁樣 mark 你嘅時候，CD 照走，咁你可以唔俾獅子㗎嘛？係嘛 ？OK， 準備好未，林林？好 ，ready。好，開始。開始。我停一停，攞停一停。你着好呢件衫得唔得啊？好，你後啲，我俾個波你。我譬如搶翻之後，我哋要即刻變翻做個人菱形先，得唔得？跟住睇翻住個情況，有個原本係菱形嘅 ，OK， 原本係菱形嘅，跟住變翻正方形、菱形、正方形、嚟去都係咁嘅啫，明唔明白啊？跟個波即刻拉開，都唔係又攬下嚿㗎啦，你哋準備好未？我俾 Rose 啦，準備搶佢啦，準備啦！我掹翻人先喎 ，OK， 好準備，好 Rose， 好。好，搶到波點？好停，冇喐！搶到個波，第一時間拉開豆心，拉開豆心幫佢。邊個會幫緊你？幫到最快最容易。好，準備好未？咁你前面準備咯喎。Aiden block line, you choose. Block which line? OK。生命上啦。好，準備好未？生命要幫佢係咪啊？跟住。好，開始。幫佢啊！好 ，OK，Aiden。Start from the underline。
個點喎，睇下個點喎，睇下個點喎。好，你記翻2-2先，記翻2-1先，2-1，2-1，2-1，2-1，係啦，兩個打橫，喺呢度，係。準備好未？好落地啊！好落地啊！我唔落地，我接翻去。開始啦，開始啦！快啲認真少少，你邊個？獅子俾啲盈盈嘅就係佢應該俾你啊嘛，你喺度着緊3仲。嚟攞，一條。做到未啊？邊個會啊？你換嗰把遮大啲啊！邊個會啊？4個對3個唔好唔得啊！個波得唔得？個波掂咗第2個球員就可以龍門幫手進腳踢啦。OK， 好準備。好時後翻啲先啊！你後個獅子啊！好準備，好，呢度開始，接住，接住。身體方向，你落嚟攞，嗰條啦，係。佩希，你攞波嘅時候，你仲企喺度，落嚟呢度啊嘛，咁樣攞啊嘛，係嘛？知唔知啊？嚟一次喎，今次左至順嘅。我準備好未啊？好，我喺度，好，接波。高時你俾佢接啦。好 ，ready 啊，好，開始。地波，身體方向，第一腳控波控到邊度啊？我邊個上嚟攞？獅子，你有冇角色㗎？佢生命攞住個波嘅時候，你應該邊度？係爭2步就爭遠㗎啦，幫到同幫唔到分別㗎。好，我俾個波我。我紅色衫，搶到個波，4對4出埋嚟，降波。8秒內要射波，知唔知道 ？8 seconds, finish attack, OK? Shooting, finishing. Finish in X second, OK? 來添，我幫住波 ，OK? OK? You striker? Or defender? OK, you defender, OK? 好，唔好出啦！邊個位置幫手？好，緊要喎！我哋一次。好辛苦啦！我哋俾人攻咗好耐，好辛苦搶到個波啊！所以第一下俾波要俾好啲啊！好，接住，我落嚟身體方向，望邊度？落嚟啊！落翻，我哋一次。打。喂，可唔可以再鬆啲？呢度得唔得？試一試啊！我配一次。準備。哦，老時你唔好埋佢住先啦，你俾佢左次先，嚟一次。你埋翻中間先啊，佢可以俾盈盈㗎。哦，快啲！左腳攞，往前。我哋先望晒成個場嘛。好，3秒。繼續。出嚟喎！好，企翻個位先，零型，打入慢，咩打入慢？打入慢。出。
人準備喎，所有人準備喎。係。得唔得呢個？好8秒8秒。哦，即係唔得咯喎，係嘛？即係要揾第二個方法咯喎。OK。好，單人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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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即係要揾第二個方法咯。好，見到未啊？冇反應嘅喂，已經冇反應嘅，早啲做選擇，早啲做選擇。呢個，我後啲，紅色衫後啲，而家後啲有綠色飛啲個位剪出嚟，盈盈企翻去嗰邊啊！快啲得唔得？後啲啊，你要 mark 到佢喎，你望到佢喎。好嘛，邊個啊？我準備好未？我揀。好，停，唔喐，一陣俾波波，好，唔好喐，已經攞個波，轉唔轉到身啊 ？OK， 唔好喐啊！好，背起俾得好啊，背起，好，俾個波佢。哇，嗰度，好，我背起俾個波，穩啦！快啲啦！我背起佢，我知知，翻位，我知你明白嘅。一個，好。OK， 我轉唔到身，轉唔到身。咁你埋嚟咯，啱咯，你埋嚟啱噶。埋嚟邊個位置？不過係啦，埋去我俾到佢嘅地方。你都可以上翻嚟嘅喎，你可唔可以上翻嚟幫我㗎？如果佢上嚟幫我，咁你就褪翻後咯喎。我試一次喎。咁你唔好咁快出嚟喎，你咁快出嚟咁咪冇空間咯。後啲啊！如果佢喺嗰度，你會點掹佢啊？係呢度，要猜掹啊！猜掹嚟。That means this one. Time marking. Because you smaller. Very time marking. Okay. 好，準備啦！好，準備好未啊？好，開始。好，早啲做選擇，唔好咁早出嚟。你咁早出嚟，佢咪冇得？你帶晒佢出嚟做乜嘢啊？再嚟過。好，我開始啦，我俾開始啦，去，班位，你咁早出嚟，你就帶晒啲後衞出嚟，佢哋冇空間俾波你啊，知唔知啊？好，你，俾啦，咁你喐啦。唔好咁早出嚟，你可以喺入邊啊嘛。OK， 譬如呢度，獅子攞個波，走呢度得唔得？明唔明啊？唔係企喺度成碌木咁樣啊！好嚟，一個，好呢度。好 ，ready， 好。今次我有攻啦喎。咩話？你能拉開喎，一攞波喎。拉開啊！呢度。我防守半場，翻半場先。我所有都防守翻半場，好 ready， 好開始。哇！我就嚟過開始咯喎。好，翻位。單一文。係。單一文。好，死我。好，準備好未？好，
獅子係咪一定嗰邊㗎？好嚟，好開始。考下你，咁你咧？走邊度啊？咁你快啲去，佩希，呢度啊嘛係咪啊？係 ，OK， 咁呢度咪空間啊？好，冇喐，頭先你咪試過俾唔到啊，醫生。而家你試下俾睇俾唔俾到？當佢哋唔出嚟嘅時候，醫生，你有幫醫生啊？好，醫生，你頭先冇走出嚟係咪？冇走出嚟啊嘛，係咪啊 ？OK。呢度係咪好大個空間啊？好，我做一次，同你嗌住咯，有默契喎，嚟。出嚟，秀明啦，得唔得？等我咁出嚟，邊個埋嚟？秀明要喐啦，埋嚟喎，係啊，邊個埋嚟啊？佢要走。跟住但係俾人掹死咗啦。獅子又要走啦，諗辦法咯佩希又要走咯。所以你咁早走出嚟，我就做唔到呢個效果啦。做翻個三角形出嚟得㗎。我準備好未？就一係嗰度。好，戴亞文先，戴亞文。marking。我準備好未？好，小心。繼續 ，exactly。好，表現。秀明啊， exactly 啦 ，OK。好，我 pass 過條 ，OK。準備好未啊？好，攞線。搶翻。哦 ，OK。好，快啲，預先。幾點啊？好 ，OK。做一次，飲水。好，開始。你決定啦。喂，睇翻個波啊，婷婷。好，我身體方向，冇波時候。防守。好，戴亞文。我白色衫戴亞文啊。我準備。接住。好。喂，落嚟咯。秀明嗌佢啦，秀明幫佢啊。又行，冇喐，又係咁啦。個場咁大，睇下個場咁大，你兩個做乜嘢？行埋嚟，你行埋嚟，佢哋冇空間啊，係咪啊？喺後邊走出嚟啊嘛，講咗好多次啊嘛。OK， 冇喐，你有冇？我試下 ，Aiden 出嚟 ，come。no， 秀明企翻埋去，你出嚟，欣林出嚟，好前啲，好，呢度，如果係咁樣，OK， 咁你就可以踢啦，好，開始啦，入邊空間啦，好，飲水。獅子係自由人啊！邊個俾獅子就俾翻波佢啊！我準備好未？你哋陣式係 two， 我開始。我一路我南一邊啦。準備好未？球啊！你開波球，我哋開始啦！教球點做？開始。個波出嚟啦！我哋執翻波翻嚟。開始啦！好，繼續。
防守翻嚟先，翻嚟。乜得？我半場，你半場，白色衫啊！白色衫半場，白色衫，好直。你哋問乜嘢度？咁望轉工咯。我哋其實鬥心啊嘛，鬥心。點解一班友叫啲人走埋去堆？而家你做乜嘢啊？阻住曬啲時間喺度。呢度啊，半場啊，開始啊，快啲，快啲！邊度人有優勢啊？邊度人有優勢啊？好，好，俾個波！好，我哋防守企好先，我一邊個？好，我可以開始。好，必須，好，我開始。幾分過嚟贏啊？1-0。翻嚟半場，翻嚟半場。好，佢起個波，頭先攞波，你攞得上嚟啊！好，開始。有波，我準備未？開波！喂，你冇反應喎，你本身冇反應喎。俾我，我就開始啦，好。生你係咪痛啊？啊？咁你打使唔使痛啊？出球！攞波啊！開始！俾！開球！你跟！我俾！你有事啊？reset，打你問。好啦，我哋差唔多啦，收埋啲先。